其實做法同頭先 Navisworks 都好類似，不過 Fuser 咧就會我哋可以利用到喺 Revit 裏邊咧有個 plug-in 啦，然後做一個 synchronize 嘅動作，就會升到個 Revit family 落去㗎啦。咁我先開咗個 Fuser 先。咁樣咧，我哋第一步咧就喺個 Fuser 度撈翻我哋頭先嗰個 FBX model 先。咁喺佢撈緊嘅同時咧，我開埋個 Revit 先。咁佢仲撈緊啦，但係你見到個 model 已經出咗嚟。咁呢個就係頭先我哋嗰個 model 啦，就擺咗落去 Fuser 度。咁都冇乜轉變嘅，都係頭先嗰個 model 啦。咁然後我哋咧就要開個 Revit 啦。咁佢去到有個 Fuser 嘅 add-in 咧，你要記得 always load 或者你要撳 load 咯，如果唔係你就睇唔到嗰個。咁樣咧，我哋頭先 Navisworks 嘅時候咧，已經嗰個過程裏邊咧 save 咗一個Revit 嘅 project 㗎啦嘛，就將嗰個Revit family 擺咗落個 project 度 save 咗一個 RVT 檔嘅，咁我哋可以攞翻出嚟用嘅。咁你見得翻頭先個 family 擺咗落個 project 度啦，咁然後我哋喺頂頭呢度有個叫 Fuser plug-in 嘅，撳落去，咁你撳呢個就會將我哋呢一個 Revit model 咧 synchronize 翻去 Fuser 嗰度啦，咁樣撳 OK，咁你就可以開翻 Fuser 呢邊，咁就等佢撈一撈。咁初步你都見到其實個 object 就會出現咗升咗落嚟呢邊，咁但係咁同樣地咧，佢都唔會喺我哋想要嘅位置㗎嘛。
咁我哋就要將佢試咧佢啦。咁試咧完咧，同樣地好似 Lapis Work 咁，你擺翻啱你想要嘅位置。佢就已經個 crane tower 已經擺咗落去我哋想擺嘅位置啦，咁就完成咗 Fuchsia model 嗰個動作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直接 save 佢啦，save as 一個 CHD 檔，就係 Fuchsia 嘅 cache file 啦。咁就 for Fuchsia 將來你可以開翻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好多人都可能會想做一啲 Fuchsia 嘅片嘅。咁我哋 Fuchsia 即係都會有一啲 course 介紹過啦，就有一個叫 Fly Through 嘅 function 嘅。咁你撳 Fly Through 啦，其實佢好簡單，即係好似 Flash 嗰啲片咁樣。你喺呢個畫面我想要嘅咧，就喺呢格度撳個相機仔影一下。咁呢一個畫面嚟又係我想要嘅，我就喺啲下一個格仔撳一下。咁佢咧就會將佢連成為一條片啦，咁就可能方便我哋做一啲 presentation 點樣去點樣話俾人聽，我哋新嘅 equipment 裝咗落去之後嗰個實際嘅場景會係點啊？咁啊，咁或者我哋話原來到時可能想 zoom 近嘅，俾人睇到入邊嗰啲 details 嘅，咁可能我哋就咁做完呢個步驟咧，我哋 render 就揀翻你想要嘅 video 嘅 quality 啦，咁 save 佢啦，咁你就 render 到一條片出嚟，咁都係要啲時間。咁佢就將呢兩個相格之間咧連起佢，就會成為一條Fuchsia 張出嚟嘅 MP4 片，咁就方便我哋做 presentation 俾人睇咁樣咯。大致上係咁啦。佢呢個仲 run 緊嘅，佢一路未 gen 完。其實頭先見用 Lapis Work 去做啦，同埋 Fuchsia 去做咧，好類似，其實兩個有啲